Hello，你哋好，我係 Angela， 係呢個 project 裏邊嘅其中一個觀察員。好多謝大家嘅邀請啦，可以令到我同大家一齊分享咗呢個 project 嘅成果。咁首先我講下咧，我去睇呢個 performance 咧，係喺10號同11號嘅夜晚，分別係兩個唔同嘅 performance。第一組嘅4個choreographer 啦，同一個 guest 啦。11號夜晚另外個4個 choreographer 同埋另外一組 guest。咁你問我去到現場裏邊最 impress 嘅環境，當然有啦，因為好開心就見到大家終於可以入到 theatre 裏邊，有一個好好嘅成績。好老實講，喺我咁多年喺香港嘅情況啦，街舞嘅 dancer 以前好耐之前啦，其實喺文化中心出邊嗰笪地裏邊，即係廿幾年前啦，佢哋係去嗰度做 freestyle， 去嗰度練習，咁到最後咧可以進駐喺文化中心呢個 studio theatre 裏邊去做一個 performance 嘅表演，我就非常之開心嘅。And then 咧，我嗰晚咧睇到即係最 impress 嘅咧，就係見到兩隊外國嚟嘅 dancers，佢哋都好唔同嘅 nature。第一晚嘅一啲 theatre 嘅感覺同第二晚嘅 B-boy 兩個都好唔同嘅 nature。咁但係現場嘅氣氛咧係非常之好嘅，兩晚都非常好嘅。因為每一次即係無論我哋香港嘅 choreographers 嗰一啲 group 嘅表演，或者我哋嘅 guest performer 嘅表演咧，大家都係全程投入，會嗌啦。同埋 MC 新會做一個氣氛，咁都可以帶到我哋全城嘅人，即係尤其是我自己啦，我好中意嘈喧巴閉嘅，咁所以都會盡力去投入，去感受到成個嘅氣氛。咁而令我最 impress 嘅成個過程裏邊咧，我係做一個觀察員啦，我係喺最尾嘅2次。就佢哋 total 有3次喺大埔嗰個theatre 裏邊咧去做一啲實驗。我係第一次 skip 咗，因為我唔喺香港啦。第3次我都 skip 咗，因為我都唔喺香港。咁我去咗第2次嘅觀察，同埋最後 final 嘅 performance。咁當然個 improvement 或者成件事件個 result 出嚟個結果係好好嘅。因為當我去第2次睇嘅時候咧，只係一啲 idea movement， 舞者同舞者中間 choreographer 同舞者嘅一啲結構聯繫，未去見到成件事件嘅發生。咁當10號同11號嘅時候咧，佢哋就將成個作品呈現咗喺 theatre 裏邊。咁因為我有經歷啦，唔係全部都經歷晒，所以當我去睇到呢8個作品嘅時候咧，我自己都會有 impress， 好開心，因為好 finally 終於有個成果作品。好想喺度講咧，我自己都係 choreographer 啦，咁要做一啲 theatre work， 無論你係10分鐘、15分鐘、20分鐘、半個鐘，都需要好大嘅能耐，好多嘢嘅修進 ，mentally 同 physically 嘅好多嘅掙扎。有陣時我哋諗咗好多嘢，原來唔 work 嘅，掟走佢，要重新再嚟過。有陣時我哋好想繼續 develop 嘅，可能時間關係又未必做到好多。咁所以咧，人與人之間嘅合作，因為係1年嘅時間啦，都令到件事件會增加再高嘅難度。有好處有唔好處，有陣時我哋用咗1年嘅時間做，可能有好多嘅時間，亦都關於即係人與人之間嘅合作上面都好難。咁所以咧，我自己本身係好 appreciate 所有嘅結果或者所有嘅作品，因為喺個過程裏邊咧，唔係一啲普通嘅觀眾或者普通人想像到嘅，要有一個真身嘅經歷。你真係做過個 choreographer，deal with pops 啦，deal with 個 lighting 啦，deal with 個 stage 啦，deal with 個 music 啦，deal with 自己嘅思考思想，點樣將個 idea 呈現出嚟，最後就係 deal with 你嘅 dancers 啦，個舞者點樣去將你嘅 idea execute 出嚟，都係一個好有難度嘅過程。咁所以喺呢度咧，
我衷心多謝大家2晚裏邊都俾到我有一個好好嘅經驗。當我第一次去睇喺大埔 studio 嘅時候咧，咁我都睇咗2日嘅，即係8個 choreographer 我都全部睇晒。佢哋開始嘅時候嘅 development 咧就少啲、細啲，啱啱好嗰個雛形或者個結構學咧係慢慢開始有一啲 idea。據我所知咧，當我去睇第2次嘅時候咧，佢哋已經係去完咗英國，做咗一啲唔同嘅資訊啦，或者一啲 exercise 啦，或者一啲訓練啦，或者一啲 observe 啦，去點樣將佢哋嘅作品，佢哋呢隻想表達嘅 piece 去編排。咁到我真係再喺文化中心劇院再睇嘅時候咧，我見到有幾隻嘅作品咧，同我之前睇嘅好唔同，因為我即係第2次睇嘅時候，只係 within 10 minutes， 有啲甚至乎係一啲淨係少少嘅片段。咁喺個過程裏邊咧，我覺得choreographer 最大嘅挑戰就係唔係所有人啦，我想講係其中一啲 choreographer，佢哋面對 theatre 裏邊嘅一啲點樣去創作咧，我覺得係有難度嘅 for 佢哋。而 dancers 亦都有難度嘅，點樣去 execute choreographer 嘅作品咧，係一件好難嘅事。咁我首先翻返去 choreographer 度啦。當我 final 嘅時候睇到作品，咁其中有2個作品我好 impress 嘅，就係孫楠嘅作品啦。我第一次睇嘅時候咧，孫楠淨係做咗佢自己嘅一啲音樂，同埋2個 dancer， 同埋一啲關於舞台上面一啲 lighting 嘅 structure。咁但係當我去 final 睇佢嘅作品嘅時候咧，成個結構學同我第2次睇嘅時候好唔同，因為佢運用咗街舞本身有嘅一啲音樂嘅感覺，去令到嗰件事件佢自己做 DJ 啦，去講出咗 related to 街舞嘅一啲特質，音樂上邊嘅一啲特質啦 ，dancers 佢哋點樣去做 freestyle 嘅一啲特質啦，或者佢其中一個 performer 係一個 popping 嘅人，佢點樣去將嗰件事件去 rewind 成個感覺，因為嗰啲係會喺街舞嘅 dancers 裏邊揾到嘅一啲 popping 嘅 elements， 咁令到個事件咧係再增加難度，而佢哋4個人都同一時間喺個 stage 上邊咧，亦都係 create 咗成個嘅張力，音樂嘅用法啦 ，stage 嘅 design 啦 ，lighting 啦，佢哋嘅 movement， 所有成件事咧都令到我睇完之後會有思考，呢個街舞本身佢想表達嘅，或者佢想創作嘅係一啲乜嘢嘅感覺。另外一隻咧就係阿葉嘅作品啦。咁我第一次睇嗰陣時候咧，就阿葉坐喺個凳上邊喺 stage down stage 嘅 right， 咁另外 Jason 就行出嚟。咁嗰陣時真係一個好細嘅片段，未 develop 得好透徹。咁今次我再去睇嗰陣時候咧，已經將成隻舞 develop 咗，其實唔同嘅層次嘅起承轉合，到 final 嘅時候用 video 嘅畫面去配合，都講出咗佢想表達嘅一啲 idea。咁當然我喺呢度咧，即係因為時間有限啦，即係好短嘅一個感覺，咁所以個篇幅上面我未必可以影響到咁多。咁另外一個作品我 impress 嘅咧就係阿芬嘅作品。我睇佢嘅時候咧，佢係有2個人嘅，咁但係而家咧就剩翻阿芬一個。雖然未係圓滿，但係咧我對佢係有 impress 嘅，因為佢可以將自己想講嘅 element， 雖然係一個人 as a choreographer as a performer 喺個 stage 上邊，但係 lighting 嘅運用啦，佢嘅結構學啦，佢想表達嘅 idea 啦，都可以喺呢個 final 嘅 performance 裏邊咧，就呈現咗我諗60至70%。咁希望你哋唔好介意，因為我想直接啲，同埋我喺呢度咧只係一個分享 ，it's not a judgment， 因為我自己都係 choreographer，
好難去 judge 每一個嘅作品，即係冇得 judge 嘅。其實點樣排、點樣編、點樣跳，所有嘢都可以好理所當然，因為我哋就係想將呢啲嘢擺出嚟去做。咁另外一隻咧就係何同嘅作品咧，我都有 impress， 因為佢唔用音樂啦，喺個 stage 上邊咧係做咗多啲唔同嘅 layers。咁我第一次去睇嗰陣時候，只係得一個 box， 然之後個片段好短。咁final 嘅 performance 咧，佢將呢段 elements 加長咗，喺個 stage 嘅 set up 度有唔同嘅 set up 咯，令到件事件再擴大。不過唯一一樣嘢咧，就係如果現場觀眾佢冇帶佢自己嘅音樂，佢全程去望住佢聽唔到音樂嘅時候咧，咁嗰啲觀眾就需要有另外嘅體驗同反思，都好有即係好有趣嘅一個 idea。咁其他幾隻嘅作品咧，我喺呢度咧想講咧就係我哋都係比較even 年嘅分都係一個比較，即係我自己睇到咧都係比較新嘅 choreography， 因為對劇場唔熟悉或者第一次編排嘅時候，又或者已經曾經編排過但係未好 mature 嘅時候咧，會出現咗一啲喺架構學或者 piece 上邊咧會有一啲我唔知你哋會唔會滿意啦。咁但係 challenge 我叫做係一個 challenge， 又或者點去同 dancers 溝通嘅時候係一個 challenge。而我喺上邊去睇到咧，就係你哋都已經俾個方向，令到個 dancers 可能已經係發揮到最好。同埋咧，平時 battle within 1分鐘你就要出晒絕招去做，但係如果喺 theatre 上邊咧，要將個 presentation 啦、你個感情啦、你個感覺啦、你身體嘅每一個喐動啦、一個呼吸啦 ，it doesn't matter 你係街舞與唔街舞都好 ，non stop 喺個 stage 上面跳咧，係我覺得係一件會死亡好辛苦嘅事件嘅，因為 non stop 嘅15至20分鐘咁樣係好辛苦嘅一件事。咁所以我覺得你今次嘅 challenge 係一個好好嘅 improvement， 去了解 battle 嘅 nature、cyber 嘅 nature 本身同 theatre 上邊係一件好唔同，係甚至乎我可以講係兩件好唔同嘅事件或者兩樣嘢嚟嘅。咁我覺得喺 choreography 即係 stage theatre， 就算用咩名詞都好啦，我哋係要重新去學習點樣去編排，因為跳舞好嘅舞者未必識得排舞，排舞好嘅人可能未必識得去 battle，識得去 battle 排舞好嘅人可能亦都未必識得入 theatre 點去 communicate with 個 audience。咁有好多好細節嘅技巧，好細嘅技巧要注意。而我自己咧以前係讀dance 嘅 choreography， 亦都自己排咗舞好耐。我覺得排舞係一件好難嘅事，對於我，所以我有個直接嘅感受去分享，就係冇得一嚟就去做。即係雖然我哋用咗1年嘅時間去創造呢件事件，但係排舞係要重新由 baby step 開始重新，好似我喺演藝學院嘅時候，我哋係要讀跳舞，即係讀排舞，讀3年或以上，每個星期都去研究有咩 elements， 有咩方法，用咩音樂，點樣去砌我哋嘅 dancers， 點樣去運用個 stage， 係有好多嘅 task 要我哋去高呼成件事件。咁所以我會睇到今次除咗葉嘅經驗比較多，孫楠都跳過即係排過幾次 theatre 之外，何同都有啲經驗，而另外嘅choreographers 可能對於你哋係一件好大嘅挑戰。咁我俾啲掌聲先。就係點解咧？因為呢個挑戰我自己都係 choreographer， 係好難嘅，要製造一個作品出嚟。所以你哋肯勇於接受今次去 into 呢件事件，去思考，再將成件事 execute 同 dancer 溝通 ，stage 音樂、服裝所有嘅嘢，而擺到一個作品喺個 stage 上邊咧，係已經好 appreciate。
即係我自己內心裏邊係好 appreciate，因為做呢件事係好難嘅，唔係個個人都願意去做，咁所以對於你哋係一個 challenge。而喺往後裏邊，我覺得choreography點樣去繼續面對，就係你哋經過今次嘅經驗之後，你會真心去問自己，有人係適合 battle， 有人適合做 perform， 有人係適合做 choreographer， 有人適合做 educator。咁我諗要真真正正再重新問自己，你係咪適合 as 一個 choreographer 去排關於 theatre 上面嘅嘢，去排大學生，去排一啲 single songs 俾學生嘅一啲 showcase， 係好唔同嘅。theatre 係需要思考，需要受過一次又一次嘅失敗，再嚟再去再嚟再去，係可能係一生人裏邊都要繼續去做嘅一件事。咁我覺得對於大家係一個 challenge。我亦都喺過往嗰30幾年裏邊，亦都睇到有人係開始咗可能一次之後冇再繼續，有人開始咗幾年之後冇再繼續，有人係因為社會嘅一啲現實情況，自己嘅生活嘅現實情況冇再繼續，亦都有人係因為冇分定，冇得去繼續，冇再繼續。咁所以我拋晒呢啲問題裏邊，我諗大家都去需要喺呢啲問題上邊去諗自己係咪適合去繼續去 choreograph 關於 theatre 上邊嘅一啲作品。同埋我覺得喺 theatre 裏邊咧，對於我嚟講，點解我要入 theatre 去睇 performance？ 我係一個 meditation 嚟，每一次我去睇，無論個作品排成點，佢都有一啲 element 值得我去學習，值得我去反思，值得我去睇，值得我去做一啲諗法，去 inspire 我，好與唔好都可以 inspire 到我去諗究竟個 choreographer 做乜，亦都值得我去諗佢哋嘅議題係啲咩嘢，去 inspire我自己點樣做，或者甚至乎我翻到去嘅時候，好似一個食物嘅 taste， 你食到一啲好好嘅食物嘅時候，嗰種回味嘅感覺，仲係嗰種甜酸苦辣都好啦，仲係擺喺自己嘅口裏邊，或者我嘅感官上邊係 last 好耐嘅。咁我好想分享咧，我都睇咗好多，即係全世界各地都睇咗好多作品，而我最後 come out 出嚟嘅咧，就係一啲好嘅作品咧，係我有一個30年前睇嘅某一啲作品，去到今日我仲記得。咁我覺得呢啲係一啲好好嘅 inspiration， 去互相俾我哋一啲普羅大眾啦，又甚至乎俾我哋大家互相個 choreography 有一個 inspiration， 令到我哋繼續去 support 大家 push 大家去再做一啲更加好嘅作品。即係我唔應該用呢個形容詞更加好，因為作品係會 ups and downs。有陣時我覺得好，可能觀眾唔好；有陣時自己覺得唔好，可能觀眾覺得好。咁喺即係雖然我咁講，但我冇一個界限性或者個 judgment。只要你覺得你可以做嘅時候，希望大家都 keep on going。到最後咧，我睇完呢啲作品嘅時候，我有冇一個反思？就係有嘅，因為我哋冇要同其他人比較。當然，兩隊嘅 guest 請翻嚟一定係有實力，佢哋用咗好多嘅時間咧，利用街舞一啲元素，然之後喺 theatre 裏邊去創作。我諗佢哋每一隻舞都嘥咗好多時間，抌咗好多冇用嘅嘢，攞翻好多有用嘅嘢，再一路去，先變成今日我哋睇到嘅作品。咁我哋8個嘅 choreographers 亦都係嘅經驗應該冇佢哋咁多，所以我喺某個程度上冇任何嘅一個比較，但係佢哋係我哋嘅學習對象。我而由呢個 topic 上邊咧，我自己有少少嘅分享，就係我 observe 到嘅關於performer。我2晚去睇呢個表演嘅時候咧，我都覺得我哋因為唔係一個學生嘅作品啦，咁所以可能係喺揀 dancer 上邊咧，要嘥啲時間去研究，或者 choreographer 點去 direct 嘅 dancer 去做個 performance。
theatre 上邊咧要有一個除咗自己嘅喜好之外，其實 dancers 啦，或者 choreographer 啦，要對個空間有一個感覺，因為 theatre 就係一個空間。theatre 就係坐咗觀眾，要同觀眾有一啲 communication 有溝通。咁嗰個溝通唔係叫你好似好 commercial， 喂 yo 係呢啲，我唔係講呢啲，係你對個 level 嘅 change 咯。譬如有 high level、middle level、low level。咁喺個作品裏邊，即係咁多個作品裏邊咧，我就覺得有啲奇怪，個個都 seem like 喺 middle level， 甚至乎 low level 都好少運用。好多時我哋就係將個 stage 走嚟走去嘅 spacing， 但係我哋嘅 spacing 冇好 fluent 地用咗成個 space。唔係所有作品其中一啲，所以我 point out 出嚟，希望大家都唔好介意，因為呢啲係一啲分享嚟嘅。因為我 as 一個即係觀眾，又 as 一個觀察員。咁同埋有啲作品係需要有一啲 presentation communication。咁如果你自己淨係喺度跳。因為我哋唔係做緊一個學生嘅作品，我首先再想強調，我哋所有嘅呢啲都係街舞文化節。咁呢個名咧，唔知係咪我一入去嘅時候咧，俾呢個名嚇親咗。街舞文化節，哇！我嘅 expectation， 嗰啲作品係要有水準。咁呢個就係當我有呢個名，而我嘅作品上邊睇到嘅作品未必構圖到咧，我就會 pick up。自己會起夠，咁呢件事件就係我要講翻出嚟嘅一啲 elements， 就要大家即係唔係大家係我要思考。咦？如果我哋有街舞文化節嘅時候，咁我哋係咪 expect 呢8個作品都係要好 mature 嘅咧？第二個思考就係 dancers 嘅水準係咪都要好 mature 嘅咧？因為其中一晚咧，當我喺個 theatre 裏邊睇，咁有3個 top spot 嘅，咁有其中一個 top spot 熄咗嘅時候，仲有2個 top spot 嘅 performer 喺度 perform 緊，但我睇到咧熄咗燈嘅top spot 咧個 dancer 應該係唔好喐，因為我哋觀眾嘅眼睛係望到，就算熄咗燈，我哋都望到個 dancer 做咩，但係我就居然望到個 dancer 掹下條裙啊，撥下啲頭髮。咁呢個會 disturb 咗我對呢件作品嘅視知啊，同埋係即係 choreographer 要求你喺熄咗燈嗰陣時候撥下啲頭髮抹下，咁呢啲係需要有執着嘅，因為呢個係香港街舞文化節。咁第二件事件咧，就希望可以喺嗰個作品上邊咧有多啲嘅 development。個 development 就係嗰件事件冇得講嚟講去，關於呢件事嘅。咁呢個我哋即係之前我嗰2個片段我已經講咗關於 choreographer。但係 dancer 上邊咧，我識唔係全部嘅 dancer 都識，但係我80% 嘅 dancer 都識。佢哋平時嘅 battle 咧再厲害好多，但係當佢哋喺呢一個喺作品裏邊呈現嗰晚 theatre 嘅時候咧，好似睇到佢哋唔係好聽到音樂，唔係好識跳舞。如果我係嗰個 audience 嘅時候，我了解唔到呢個 dancer 嘅能力。咁就係我唔係想用 gas 去比較，而係嗰2對 gas 佢哋都係用咗 performer 裏邊最強嘅強項，然之後喺個作品裏邊發生，而俾個觀眾或者甚至乎佢哋自己可以吸收到或者了解到。咁呢方面冇比較嘅，咁但係要喺呢方面要着重多啲，因為係街舞文化節 performer 係需要有一個 standard 同能力 ，otherwise 我就做一個學生作品而唔買飛俾人，咁係 OK 嘅。但我哋要俾錢 as 一個 audience 入去買飛嘅時候咧，要可能喺呢個方面要思考下。咁另外一個思考咧就係會唔會揾啲 advisor， 佢哋都對我諗唔係所有 advisor 啦，某一啲 advisor 係有對街舞係好了解嘅，但係某一啲 advisor 對街舞就未必有好深入嘅了解。希望你哋唔好介意，因為我好想直接啲，因為我一路都冇時間同大家係一齊傾偈，去 advise 嗰啲排舞
choreographer 一齊傾偈。咁我雖然講咗出嚟會令到一啲我冇 judgment 嘅，講咗出嚟可能令到大家都會唔舒服，但係我諗咗好耐，我就好想講。譬如我認識嘅一啲 advisor， 佢哋本身對街舞都唔係好認識，甚至乎唔睇 battle， 唔去睇街舞嘅一啲位。咁突然間如果去做 advisor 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有個溝通上嘅問題。如果你唔了解街舞，我哋點去街嗰啲 choreographer 去編街舞？咁呢個就係我嘅反思，同埋我有 doubt。好多時我哋入 theatre 嘅時候咧，我哋扣咗藝術。咁藝術其實大家都可以係藝術工作者，大家都可以 artistic， 大家都可以藝術。咁如果去過分地 overload， 好跟隨即係 theatre 裏邊嘅嘢，我哋其實打破唔到街舞嘅一啲 elements。你要去了解先可以做到一個 theatre 嘅作品，而我哋 over 咗 theatre 裏邊就洗甩咗街舞嘅一啲特質。咁我嗰晚睇咗2晚，我都覺得洗走咗街舞嘅特質。平時我見到嘅 dancers choreographer 佢哋比較似街舞多啲。咁如果洗走咗街舞嘅特質嘅時候，咁點解我哋要叫做街舞文化節？我哋點解唔係叫做一個現代舞文化節，或者而家 contemporary 嘅文化節？咁我另外一個思考就係使唔使用街舞呢樣嘢咧？如果既然大家都係行入去 theatre， 咁可唔可以淨係叫做 theatre 嘅作品，而 instead of 構圖街舞？咁我有反思嘅，我嘅反思咧唔係今年，我嘅反思係之前 The Box 都邀請過我去censor一啲可唔可以入圍做choreographer，而 The Box 之前我都提咗3年。咁我哋嚟嚟去去成日都係講呢啲 issues， 講呢啲問題啦。咁我都自己思考咗差唔多4至5年嘅時間，點可以去講我以上嘅説話。但係 sounds like 可能都好少人問我。我每一次去做睇完之後，我諗啲 choreographers 佢哋都偏向會問一啲喺 contemporary 裏邊有成就，或者喺 theatre 裏邊可以 choreograph 到嘅一啲 choreographers 俾一個 idea 或者意見。咁其他嘅elements 係未必會即係聽得入耳咯。我 observe 咗好多年，所以我好希望今日可以我真心嘅表達出嚟嘅思考就係需唔需要用街舞呢2個字。另外一個思考就係需唔需要揾一啲同街舞有 related 而又了解 theatre 點去排舞嘅一啲 advice 去 advise 我哋嘅 young choreographer。咁最後一個 issue 我要 bring up 嘅咧就係，因為我哋每一次都係 audition 一啲新嘅 choreographer， 咁所以每一次嘅作品咧就係重新咁啊冇咗啦，唔見咗啦佢哋。咁跟住之後嗰啲唔識排舞嘅 choreographer又入嚟，又要高呼，又重新又唔見咗啦。個 development 就係少喎。即係我見到咁多次都冇一個好重嘅 development，因為呢件事件實在太難。同埋另外一個，我喺 base on 我呢個 issue 上邊，我覺得大家太睇少咗 choreographer， 或者我之前第一段都有 mention， 我哋係要返學讀書，要深入研究，就算唔係講真係返學讀書，我哋都要深入研究點去排舞，仲要做好多 research， 要同好多人，要揾好多人嚟落 theatre， 落個 studio 嗰度同我哋一齊去 collaborate， 有啲乜嘢嘅方法係令到我哋可以編排，洗走佢，再揾其他唔同嘅人 ，until 有一日我哋揾到人為止。咁相信喺香港未必係有一個咁嘅架構學，只係一個 project， 所以我哋會去做。咁加上喺個程序上面或者個standard 上面來來，咁就 keep 住喺某一啲位。咁但係我而家以上所講嘅都係我自己一個真心嘅分享，亦都冇任何一個 judgment， 只係想大家分享，因為好想香港街舞呢個文化或者呢個文化節或者香港街舞呢啲 choreograph 咧有一個好啲嘅進步空間，所以就想 mention 出嚟。但係就希望大家聽完之後，純粹係我一個個人嘅少少嘅分享。
希望大家即係俾一啲空間，我哋大家一齊去思考下點樣令到我哋成個 community 可以做得好嘅。Thank you so much。